叫你揾呢個最遠嘅地方，眼前望到最遠嘅地方，究竟你有冇同佢有連結咧？如果你淨係望一望佢嘅話咧，呢件事同你冇關嘅。如果你淨係諗一諗佢嘅話咧，呢件事同你都冇關係。你哋未來咧喺今日裏邊咧，呢個眼界咧係你掂到嘅，不過你未摸到咁解嘅啫。你係會去到嘅，不過唔係咁容易去到嘅咁解嘅啫。你諗一諗你以前，諗一諗你過去，有冇啲嘢咧同你呢個眼界一樣？都想做到嘅，都想去到嘅，不過一直咧都只係得個望住。每人都有一啲嘢咧係曾經想做嘅。問你，你記唔記得有件咁嘅事？陣間咧，我哋咧都會分享下你過去裏邊咧，喺你人生過去嘅閲歷裏邊，有啲乜嘢係你好想做但係未做到嘅，有啲嘢你應承咗自己但係未完成到嘅，有啲嘢咧有人同你講叫你要咁做，但係你做唔到嘅。以為好遠嘅，好，交俾大家。喺段時間咧，我哋咧會講下你有啲乜嘢係未完成嘅，係啦。好，交俾你哋每一個啊。好，翻嚟先，我哋係啦，翻嚟先啊。交俾你哋。孝順父母啦，我哋覺得。OK， 好。即係以前都冇諗過，即係自己屋企人，即係顧住自己嘅世界啦，即係完全即係隨隨翻屋企，即係問我屋企人攞錢啊，即係冇兩句好傾啦，即係隨隨問完錢就出去，即係好似喺屋企同我屋企人，即係俾家用啦，好少，所以我自己覺得呢樣嘢我自己仲未，即係親手親自去找一份工去賺錢俾佢哋，即係顧住自己，即係完全冇去即係去做孩子嘅本分去孝順父母呢樣嘢，我覺得自己仲未達到嘅啫。好，咁啊多謝你咧喺今日兩個環節裏邊咧都第一次個講嘢嘅，係啦，咁亦都好具體嘅，係啦，咁啊亦都喺你身上面咧都學到嘢，係好嘅一個榜樣啦，講第一個嚇，咁好清楚好具體嘅，有啲嘢係你自己嘅屬於就夠噶啦，知道自己咧有啲乜嘢係未做到嘅，好多謝你啊，好，第二個。未完成我嘅中學啊，之前因為覺得讀書覺得好冇用，即係讀到中三跟住就冇去讀啦。同埋亦都唔想讀啊，嗰陣時就諗住話出去揾嘢做，跟住就嗰陣時係一個月可能本來讀書就冇乜錢嘅，因為我屋企又窮啦，我話自己出嚟做 part time， 咁跟住覺得做 part time 可能一個月可能得2-3千咁樣。跟住嗰陣時覺得做嘢哇
如果我做全職咪仲多錢。 OK， 跟住好。我嗰陣時就出咗嚟做，跟住而家就想去考翻個中六咯， OK， 好。至少。至少啊，跟住想去做嘅，好 OK， 好。跟住就諗住遲啲去讀夜校，自己去做。 OK， 好。好開心咧，聽到咧你眼前係有啲嘢想做嘅，曾經都想做嘅，亦都咧喺今日裏邊咧撩起翻你有件咁嘅事件，好多謝你，好繼續啊，下一個係每人都有呢件事㗎啦，係啦，第三個我哋要期待緊，人生係即係大家就即係好長時間，即係你話可能你今年會喺呢一度，即係可能啲弟兄啦，今年會喺呢一度。但係即係其實你個人生係仲未完，即係你話可能出邊有好多事俾你去嘗試啦，俾你去闖啦，即係俾你去即係去發掘啦。即係你話毒品係即係冇可能困住我哋一世嘅，即係你話你會唔會即係好好去繼續行你將來嘅路咧？就係咯，即係你嘅即係點講咧？你個人生係始終都係。仲有好長時間，即係你話可能聖經入邊都講話，你人生可能70歲，若是強就可以到80，但係咁你都當你有70歲先啦。咁即係睇好睇定先，唔好意思啊，即係我都未達到有啲嘢未想做得到嘅，係啦，我聽到你話人生兩個字，係啦，有啲咩未想做，即係想做未做到嘅嘢咧，好冇？我哋繼續翻呢個話題啊，好，繼續，多謝你嚇，好，第三個。第三個自己家庭啦，因為自己吸毒都咁多年，即係都負咗屋企人，係到自己結婚有小朋友，都覺得負咗佢哋。好，非常好啊！家庭兩個字好簡單，但係我哋咧都聽得到識你嘅人咧都知道咧有個故事。咁好啦，咁啊為咗家庭咧。係啦，想再做好啲嘅，好多謝你。好，第四個我哋期待嚇。繼續咯。係。即係以前即係我畢業嗰陣時，我覺得自己都脫離咗呢個吸毒嘅視野同埋個環境。但係直至到近排，我又覺得我自己都又好似陷落翻即係以前嘅自己嗰種，仲係好在乎喺人哋我喺人哋心目中嗰種感覺啊。感受啊、存在感啊、目光啊嗰啲，即係我想脫離自己我想自己即係唔會就係呢種感受，即係呢種感受令到自己咧成日都諗大啦，成日都令到自己有好多做錯，即係做咗好多每一步啦，令到自己好唔開心，即係但係當然啦，今次都冇話去諗大啲咩，但係當我自己 feel 到我有呢種感覺嘅時候，我覺得自己。即係又要去學習翻點樣去甩咗呢個咁嘅環境，即係呢種情況啦。好。嗰句字係咩？你頭先脫俗啊。脫俗 ，OK， 好，脫俗啊。世俗啊。得好，我哋知道大家你知道最緊要，最緊要你自己知道。好，第五個。我有好多嘢想做嘅，但係都做唔到。但係俾我諗即係比較擺得最頭一位就係，我就想感染我細佬去戒毒，而唔係叫我細佬去戒毒。因為我以前成日叫，就好似自己都唔係幾掂，所以而家要為咗自己啦做得更好啲，就去感染我細佬戒毒。就我最想做嘅而家。OK， 好。好，聽到啊，好清楚啊，係。好，第六個。屋企人啦。咁自己以前就算唔好啦，出嚟做啊，或者就算衰咗啦，咁媽媽就一直都好支持我啦，甚至乎即係。就算我衰咗，都會依然去關心我啦。咁就自己都未孝順過佢嘅，都希望自己即係真係去喺呢度訓練完咗之後啦，咁可以去真係去孝順下媽媽啦。好多謝你，好清楚啊，好正啊。好，繼續第七個，係父母啊，係對
對屋企人嘅虧欠太多，嗯想彌補翻呢啲嘅虧欠， ，OK 好，就想俾到佢即係成日佢同我講咧話我成日咧令到佢咧俾人哋覺得好唔爭氣，想出到去真係叫阿媽引以為傲咯，可以。OK 好，第8個，所有兩樣嘢講晒都得㗎。係，第一樣係做人真誠啲，係，因為一樣嘢就係我哋每個人咧喺啲朋輩啊，真係喺人哋面前咧，成日都好假，我覺得，即係真誠啲。可能我唔知啦，我覺得我哋即係個人咧，有陣時咧要成日喺人哋面前咧，因為個個都攞自己好似好威啊，好強嗰一面出嚟，就收埋自己軟弱啊，真係或者係樣衰嗰一面咧，即係呢樣嘢就好想唔夠真咯個人。OK 真誠，OK 好，第2樣嘢咧，係，第2樣嘢都係屋企人啦，因為不過我就唔係即係係除咗孝敬翻父母啊，或者係去對翻佢哋好啲，呢個真係其次啦。係，我想保護好即係自己屋企人咯，因為以前咧細個咧我好記得啊，我阿媽咧落街揾我嘅，因為我同阿媽嘈完交，跟住阿哥又嘴我咧，跟住咁細個我因為跟住走咗出街，跟住阿媽揾我，咁跟住咧咁我匿咗喺廁所度睇嗰啲公廁嘅，咁你知啊，我咁阿媽真係好緊張啊，係，你想阿媽好啲係咪啊？佢揾我，係，但係咧咁佢亂咁嗌，咁啲人咧好記得啊，呢樣好深刻，因為咧啲人咧話我阿媽癲婆啊，又話佢黐線啊，咁因為我阿媽有啲情緒病啊，咁佢癲起上嚟梗係真係嗌啊嗰啲，真係有啲嘢啦，咁所以好想好保護到屋企人，同埋我阿媽成日俾人呃。OK 好，多謝你講埋個背景，將自己咧即係一啲另外一個故事咧都話咗俾我哋聽，多謝你嘅信任咯。好，第9個，我嘅期望就係好想喺大個咯，即係而家我去到22歲呢個階段，都成個細路仔咁諗嗰啲嘢咧，全部都係細路仔嘅諗法。我想大個嘅原因係因為可以睇到大人嗰種即係啲辛苦嗰種係咪叫壓力？係咯，成熟咁類似呢啲啊，即係好想體驗下大，即係嗰啲好想體驗下大人係咁樣，類似呢啲咁嘅成熟嘅事咧，即係總之好想體驗做大人嘅滋味嘅，係啊。好，大個想大個，係，OK 好，好第10個，繼續啊。屋企人嘅期望咯，都係因為之前自己又好懶啦，成日翻工又翻下，即係賺夠錢又唔翻㗎啦，即係就喺度自己搞掂自己咯。因為同屋企人分開住㗎嘛，即係自己係咯，有啲錢賺夠錢就自己去食下嘢啊，即係攞去玩下，攞去翻大陸嗰啲又剩，都冇乜儲錢，覺得即係有個決心同埋有啲成熟啲，要學識理財咯，同埋要學識去孝敬翻佢哋咯。即係佢有時俾啲建議我都當係耳邊風，聽完就算，因為覺得佢哋唔係同我住咧，覺得就好似冇乜關心嘅感覺啊，就覺得自己顧掂自己就算嘅，就覺得係咯，應該要聽下佢哋講，同埋多啲去主動去揾佢哋溝通下咯。OK， 係咪叫屋企人對屋企人嘅期望？係嘛？OK 好，第11個。我講我想重視多啲身邊嘅人，屋企人，同埋我想
保護佢哋啦，即係無論唔係嘅屋企啦、身邊嘅朋友，同埋傳遞一啲好嘅嘢俾佢。O K，重視屋企人啊。好，第12個。好，我想主動去傳福音。即係喺自己咁耐歷程底下咧，我都好少主動咁樣同即係啲陌生人啦，去街外人去講呢樣，我覺得係好重視嘅。我好想有一個勇氣去做到呢一件事情，等大家等多啲嘅人可以感受到呢一件事，得到個禮物，呢個係真係好想做。傳福音啊！好，咁啊，睇下仲有冇啊？我想可以藉住音樂做到一啲嘢，因為以前自己都係冇乜方向、冇乜目標、冇乜夢想，比較鹹魚，即係日日可能就係溝下毒啊咁啊嗰一日，我啲 friend 圍一圍咁樣。但係即係藉住音樂咧，自己聽音樂又好啊，或者好多唔同嘅事咧，俾自己好多反思。OK。慢慢又有啲興趣，慢慢又遇上到唔同嘅人，有唔同嘅機遇，咁自己又發現咗自己可能喺呢方面有少少嘅，即係真係好難得有樣嘢係好想繼續去追求，繼續去做到一啲嘢啦。想藉住音樂可以真係改變埋自己，認識自己，同埋可以影響到人嘅。OK， 好，用音樂嘅元素啊。如果我問你用一句説話咧去形容頭先你所講嘅嘢，你記唔記得你係乜嘢咧？一句説話，可能頭先講嘅啱啱最後講嘅就係用音樂去改變人，係啦。你嗰句嘢係乜嘢咧？你記唔記得？我哋試下可以肯定啲講到自己，好唔好啊？好，呢邊先。即係用一句話。係冇咗一句話，好，呢邊先係。O.K. 成熟係家庭係 O.K. 真誠同埋保護係 O.K. 好感染係多啲係夢想唔係頭先你嗰句唔係呢個喎馬出嚟嘅，即係即係咁係 O.K. 好重視係愛父母係孝順父母成熟都係成熟讀書係勇敢去傳福音。O.K. 好嗱，每人都有一個係屬於你自己嘅啫，係你自己嘅啫，你好清楚自己就得㗎啦。今晚我將呢件事就比喻落你生命裏邊。今日行呢條路嘅時候咧，你會跌倒嘅，你識企翻身，恭喜你。有個朋友喺嗰邊咧有啲困局嘅，你又識去扶持人。我哋行緊嘅時候係會攰嘅，今晚係無止境咁行嘅。你個背負嘅重量係唔簡單噶，唔係咁容易又俾你放低到噶。你想放棄，好簡單，但係今晚，我想你喺眼中你揾到自己團火啊！啱啱講，大家都有自己嘅想做的事，我哋就去感受下，點樣可以做得到。你完成到我哋嘅目標嘅話咧，就代表你嗰件事咧，你嗰個心願咧，你嗰個行動啦，你嗰個行為啦，你嗰個感受啦，做到嘅。不過，如果做到嘅就平時做咗啦，所以咧今晚嘅旅程咧係唔容易嘅。
你能夠去將自己嘅心態改變咧，係你喺呢條路上面咧係學到嘅嘢嚟嘅。陣間咧，我會指揮住呢條路線點樣行，係咁多嘅啫。你哋係唔知去邊度嘅，係啦。我就話我聽，你跟住咁樣，跟住咁樣行，係啦，向呢度，跟住向嗰度行，就係咁嘅啫，係啦。咁當然啦，我哋會有一個即係嗰個叫做目標地嘅，係啦。咁幾點鐘係個目標地咧？唔好意思，唔係我控制嘅，係邊個控制啊？係我哋呢班人一齊控制嘅。每個人咧都有佢強項弱項，每個人咧都想做到嘅要做嘅嘢，我知道要個結果啫。啱啱大家都聽到互相嘅結果嘅，我哋都為着咧知道點解要繼續行呢條路嘅。今晚行呢條路咧係有意義嘅。正如咧開始嘅時候問你哋今晚有咩期望，我嘅期望就係希望咧，你10年之後你都記得今晚呢個過程。我哋今晚咧就會出發㗎喇。去到呢度有冇嘢想問？冇。如果叫你講一句説話鼓勵自己，你會講乜嘢？等等先，你會講一句説話鼓勵自己，你會講乜嘢咧？將呢句説話送俾你隔離嘅人。好，將呢句説話想鼓勵自己嘅説話送俾你隔離嘅人。係啦，好，可以開始啦。係，冇諗住講，今晚一定要有貨，一定得，無論如何，今晚一定得㗎，人哋可以做到㗎，啱嘅，無論如何，人哋有風跑快㗎，有跑快㗎，做到啊，無論如何，好，再將你呢個説話互相交替。係啦，對面咧嘅人都想聽到你嘅説話嘅。好，我哋埋你啦，係。好，將呢個説話繼續傳到去。啱啫。